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as，今日咧又帶大家嚟到唐街揾嘢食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蘇豪呢邊啦，叫做 Great Thai Kitchen 啦。啲嘢飲啊，嘢食都好吸引啊！咁我哋事不宜遲入去食嘢啦。咁咧呢一個泰國餐廳咧入邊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可以選擇㗎啦，同埋咧感覺都好地道喎。咁其中咧我哋就嗌咗呢一個咧炸蝦餅啦。咁喺倫敦其實都唔成日見到。咁除此之外，其實佢仲有好多泰國嘅街頭小食啊，同埋咧佢有啲麵啦，啲麵其實做得都幾好嘅，同埋感覺都好地道，都就叫做古式冷麵啦，古式勁怪啫嘛。另外呢個就係一個牛肉嘅薯麵嚟。咁我哋試下個味道先試個蝦餅，好正！我哋而家就嚟試下個麵啦。有其實都好大碗嘅，幼麵、粗麵可以俾你選擇嘅。少辣嘅話，其實都幾辣下。好似一秒翻到去泰國。食泰國餐就最識拎出就係一定要食呢個芒果糯米飯嘅嘛。咁我哋試下先。好正，我真係啱啱好。係咪泰國運過嚟嘅咧？咁食咗咁多嘢咧，其實咧都係食咗大概50磅左右。咁即係人均咧就大概25磅啦，非常之推介大家過嚟食嘅。